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Dr. Jeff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啲乜嘢話題呢？嗱，今日嘅話題就係呢排好多嘅流感啦，影響到好多人有咳嗽上面嘅問題。今日就特別介紹3隻咳嗽嘅療劑俾大家認識下，好嘛？第一隻療劑叫 Costicum 啊，柯勝立。柯勝立嗰個咳嗽係點樣咳嗽咧？係特別係中午先咳嘅 ，OK？ 下晝先咳嘅，即係早上同晚上係冇事嘅，係淨係晏晝咳嘅啫。嗱，但係佢咳嘅時候咧，佢飲凍飲咧，佢係會舒緩咗啲嘅喎，會好啲嘅喎。但係又好特別，佢受到冷空氣咧係特別差喎。點樣冷空氣咧？可能大家晏晝開，你見到晏晝如果熱得就係開冷氣，或者寫字樓有冷氣嘅，晏晝特別咳得犀利嘅。OK， 而佢咳嘅時候，佢話：喂，斟杯凍水飲下先。咁呢個情況之下咧，用 Costicum 非常啱用 Costicum 柯勝立啊。好，第二個療劑係咩名稱咧？第二個療劑叫 Sticta 廢草啊，廢草 Sticta。佢係點樣嘅咧？係晚上先咳嘅。日頭中午冇事嘅，早上冇事嘅，係晚上先咳嘅，特別係潮濕而引致嘅。佢個咳係好急促、好短促、好頻密嘅嗰種咳嚟嘅，不停咁咳，不停咁咳嘅嚇。特別喺晚上先咳嘅。嗱，如果遇到呢個情況嘅咳嗽咧，可以用 Sticta 廢草，非常之啱用。第三個療劑叫咩名啊？叫 HepaSulf 硫化鈣啊！硫化鈣係點咧？都係接觸到一啲冷空氣咧，係特別易咳嘅。受寒佢就會咳嘅。加上有一個特點就係佢皮膚好唔舒服嘅。譬如佢受寒之後咳嗽，佢係咁拗啲皮膚好痕啊，成咧呢個 HepaSulf 咧非常啱呢種嘅咳嗽用。特別係佢又食咗一啲嘅凍嘢食咧，係更加加劇嘅，或者飲咗凍飲。嗱，頭先 Costicum 咧飲凍飲舒緩啊嘛，係咪？呢個 HepaSulf 咧係飲咗凍飲或者食咗凍嘢，係更加嚴重嘅咳得。OK， 呢個就係好大嘅分別啦。記清楚咯喎。嗱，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同類療法嘅療劑嘅話咧，嗱，我附近有條 link 嘅，你 click 入去，我一個小時嘅免費嘅課堂咧送俾大家嘅。到時大家會知道點解同類療法可以做到咁多嘢，改善到咁多健康上面嘅問題，好嘛？唔好猶豫啦 ，click 入附近鏈接，希望喺課堂裏邊見到大家，好嘛？OK， 今日分享咗咁多先，拜拜。